Hello， 大家好，高 Sir 又翻嚟啦。嗱，早幾日咧又聽到我一個好朋友同我講，佢想將我當年幫佢買嘅第一代綠圈攞出嚟義賣去做一啲善事。咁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咯。咁好多人想買到一隻靚嘅綠圈咧都好難，但係佢竟然儲咗咁多年，佢願意攞出嚟義賣，究竟點解咧？老闆喺咪度啊？喂，阿哥，喂，咁初到啊你，哇，咁好行動力嘅你，你入嚟參觀，唉，好，哇，正啊，多謝你嚟啊，嚟參觀喎，就係咁啊，呢度就係燙嘅，乾洗。 2 hours later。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度啦，我要為大家咧介紹一下咧，咁究竟呢位老闆係何許人也咧？咁其實咧佢就係我哋梗有一間喺左近嘅陽光洗衣便利店嘅創辦人啦，就係 Ringo。咁我識咗佢30幾年㗎啦，咁就係我聽到佢話想攞佢嘅珍藏出嚟去做義賣，咁我今日特登咧就嚟訪問佢。啊，好開心，俾個機會我喺度分享。啱啱你交咗隻錶俾我咧，我都要俾大家睇下咧，究竟就係你諗住攞隻乜嘢錶出嚟做義賣啦嚇？都要俾人哋睇下件個真身啦。嗱，咁其實咧，阿 Ringo 咧就係想攞呢隻第一代嘅綠圈16610 LV 出嚟做呢個義賣籌款嘅。咁究竟呢隻錶對於佢嚟講有啲咩咁特別嘅意義咧？咁啊由佢親口同大家講一講啦。長篇嘅，不過我縮短啦，因為我細個喺旺角長大，屋企環境就唔係咁好啦。咁樣咧就成日覺得咧好大壓力啊，即係窮啊，冇機會去玩啊。咁啊唔知點解咧，有機會去到海邊玩嘅好開心。特別係潛落深嘅水嗰度咧，見到啲魚啊好清嘅，好開心啊！個人咧就好開心，慢慢咧就有一種咧好中意海洋。咁啊自細培養咗好中意海洋。咁即係點啊？即係你好中意海洋，咁所以咧就好想潛水。好想潛水就需要一隻潛水錶，冇錯。咁嘅意思啊？哇！你真係知道晒。咁啊，但係你知啦，環境唔好咪買啲塑膠錶、膠帶嗰啲咯。咁啊，打工啊，嗰陣時就啲膠帶成日斷嘅，操勞嘛。咁啊，可能係3、5個月斷一隻錶帶，3、5、6個月斷一隻錶帶。到咧真係的起心肝咧，想買隻靚啲嘅錶咧，就諗起，咦買咗勞力士喎！一諗起勞力士就要買喎。咁我話喂，我冇錢買新錶喎，買隻二手啦。咁啊，即係諗起阿高你啦。咁啊，所以咪揾咗你咯。就係我手頭上呢隻錶啊，365日咁樣1年咁戴啦，20年咁戴，就係呢隻錶。咁啊，講起呢隻錶，我補充少少啦。可能你係有啲會忘記咗嘅，因為你戴得太高興啊嘛。好開心。嗱，其實當年咧，阿 Ringo 叫我幫佢揾一隻勞力士嘅錶嘅時候咧，我係幫佢揾咗3隻錶俾佢揀嘅。咁3隻都係啲舊裝嘅潛水錶。咁第一隻就係Submariner 嘅冇日曆嘅5513普通嘅潛水錶啦。跟住第二隻就係呢一隻1680，即係你而家手度戴嗰隻咧。我成日開會咧，都有啲朋友喺度望住隻錶，我都唔知點解嘅。個錶面咧比較特別啲咯，我成日覺得係咁。花晒咯，戴咗好耐咯。嗱，咁呢一隻咧就係舊裝1680嘅有日曆嘅 Submariner， 你大家都睇到啦，就係一個啞黑色嘅藥膏面啦，嚇有 Platina 啦。咁另外一隻咧就係一隻1665嘅深潛，亦都係舊裝嘅。咁到最尾 Ringo 就揀咗呢一款1680潛水錶。咁啊一路我睇住佢啦，就每一日都係戴住呢隻錶，每一日都係戴住呢隻錶。咁啊直至到去到2004年初，呢一隻第一代嘅綠圈 Submariner 出咗嘅時候咧，咁因為機緣巧合啦，佢又問我話：阿高，好似睇報紙有一隻特別版出咗喎，從來未見過有綠圈喎，揾唔揾到咧？咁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啦，見到有綠色嘅元素喺度，咁同埋加埋坊間好多人都傳就係話呢一隻綠圈就好可能係勞力士為咗紀念佢哋嘅 Submariner 潛水錶出嘅50週年紀念版嚟嘅。咁啊，終於皇天不負有心人啊嚇！咁啊，一次過俾我揾到2隻呢啲錶，咁啊一次過我同佢一人一隻，咁啊買咗。點解我嚟訪問佢咧？其實我都覺得係
對於我嚟講都有意義嘅，就係因為當初係我幫佢買翻嚟嘅呢隻錶，咁所以而家由我去問翻點解你想攞出嚟賣，都係非常之有意思嘅。俾翻啲回憶你啦嚇，咁而家講翻呢隻錶先。咁其實當初我話有呢隻錶嘅時候，你究竟知唔知道呢隻錶嘅底蘊係咩咧？係點解會有呢隻錶咧？問得真係好。嗰陣時咧，新聞就鋪天蓋地，就話勞力士出咗一隻綠色好特別嘅錶。咁啊，講真啊，我就唔太識嘅。不過咁啊，你知啦，我哋兩個成日食飯噶嘛。咁我問你，你又話呢隻錶咧應該係50年特殊版㗎啦，未來好有一個價值㗎啦。我聽人講啫。係我覺得就係啦。咁同埋第二樣嘢，我覺得好有意思啦。係，因為我戴嗰陣時，你介紹咗錶，原來都幾好㗎喎。再有隻新嘅錶，咁啊喺我心目中，我可以儲住，可能就係20年、30年、40年、50年，就讓我哋陽光洗衣咧有一個故事話俾人聽。我自己當年係冇錢，到有錢可以買隻錶，嗰陣時就有個咁嘅心態嘅，因為我自己咧就好念舊。我就算我第一代嘅洗衣機我都儲埋去，我希望做到我50年嗰陣時就有個歷史博物館，咁我咪覺得咪要買咯。但係我真係唔知隻錶係內容係講緊啲乜嘢嘅。咁我就趁住呢個機會係咁以講一講，其實呢隻錶有啲乜嘢價值啦嚇。咁其實呢隻錶咧個編號咧就叫16610LV。咁其實呢隻錶咧就係2003年至到2010年生產嘅，俾大家睇緊呢隻錶咧就係2004年。喺2003年嘅時候，勞力士就為咗出一隻錶去紀念佢哋 Submariner 出產咗50週年，咁所以咧就特登去用翻佢哋原本嘅 Submariner 16610，但係就配咗個綠色圈上去，就變為16610LV。咁但係咧，其實勞力士都冇乜嘢好 official 咁真係講過話呢一隻錶係50週年紀念版。不過坊間所有人都係咁樣傳，因為個時間就太過吻合啦。呢一隻咧係第一個 first edition 嘅版本啊！而家好多人咧都會去追求呢個版本，個原因就係因為咧佢有個名叫做 Fat Four， 中文佢哋叫做平頭四。大家可以睇睇個四字，佢比起個尾期嘅版本咧，佢個四字嘅頂部咧係比較闊同埋平嘅，佢尾期嗰啲咧就尖啲嘅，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值得咧大家去買嚟咧做收藏或者買嚟佩戴亦都可以。錶我講完啦，其實有一樣嘢我一路擺喺心度好耐，我想問你好耐。嗱，今時今日你陽光洗衣就做得好成功啦嚇，係咁依轉個角都話見到有一間雖然係唔同名啫，其實當初你係咩心態？點解你會去做呢門生意？同埋點樣開始嘅咧？簡單講啦，就係我由細到大咧都係想創業嘅。爸爸成日講話30而立，咁啊我咪30歲咪想創業啦，因為過喺20歲嗰陣時開始做酒店啊嘛，做咗10年酒店。咁我睇到咧，酒店教咗一樣嘢，就係標準流程呢一樣嘢。咁啊因為當時我自己都幫襯洗衣店啊，我就覺得香港嘅嗰陣時嘅洗衣店啦，就相對冇乜標準。咁我自己覺得酒店嗰個標準流程幾好喎，咁我咪創業做洗衣咯。點樣叫冇乜標準咧？我見佢哋 pack 得好靚嘅喎啲嘢。喂，其實以前啲洗衣店咧，兩公婆一齊做，黑掹掹啊，又冇自助洗衣啊。咁但係點解係洗衣啊？問得好啦，因為咧洗衣喺當時嘅成本咧唔高嘅，因為你可以唔擺洗衣機做收發又得嘅喎，幾萬蚊開間鋪又得喎。同埋咧可以咧複製嘅，即係你今日做好呢一間，下一間又做一間好啲嘅，每一次去提升，咁樣就會又可複製啦，又可提升啦，同埋入門門檻低咯。咁我咪做洗衣咯。OK，咁我大概明白就係點解會去做啦。咁今日咧，我哋就關於你公司嘅嘢咧，我哋講到呢度先。我哋講翻我想知道嘅關於隻錶先嚇。嗱，頭先我哋講過啦，就話呢隻錶對於你嚟講其實都幾有意義啦。係啊。咁點解你會做咗一個決定，就係諗住呢隻錶攞出嚟義賣，去幫一個機構咧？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因為我自己由細到大都係一個旺角長大，真係住劏房嘅人。嗰陣時10歲已經開始做嘢㗎啦，做暑期工啦，做好多好辛苦嘅工作。咁我就好感受到咧，其實若果家庭環境好啲，就有機會讀多啲書，改變嘅。
咁啊，所以咧，當我有機會有咗隻錶，又有陳校長免費補習天地咁有意思嘅，咁啊成件事就係覺得，我本來個目標就係20年、30年、40年後呢隻錶可以放嚟做一個記錄，但係我覺得好好啊，捐咗去咯，幫助更多嘅人咯。咪住先，打斷你少少話病。係陳校長補習天地其實係乜嘢嚟？陳校長免費補習天地係一個陳雄校長，佢係見到一啲基層嘅同學仔，因為冇一個好好嘅環境，令到佢可以補習。因為即係去做校長就知啊，你冇補習同有補習係真係兩回事。咁啊，所以咧，陳雄校長喺10幾年前咧辭咗去一個好高人工嘅高薪厚祿啦，就開始咗喺球場去幫一啲基層嘅兒童去補習，慢慢咧成立咗一個陳校長免費補習天地嘅平台，就有揾義工去補咯，同嗰啲學生去補咯。咁樣係雖然係好似係兩個都係義工嚟嘅，問題就係呢個平台營運咧係需要錢嘅。嗱，咁我明白你個出發點係乜嘢啦。咁因為我知道你打得好少，嗱，我成日都鬧你，就話：喂，大佬，我幫你咁辛苦揾到隻錶翻嚟，你都唔戴嘅，咁你成日都咿咿啊。咁其實就係錶就喺你手啦，你點解成日都唔肯戴佢咧？我戴過㗎嚇，我強調。OK。咁我都見過，但係我諗都一隻手數唔晒咯。係啊，係，因為我真係好珍惜呢隻錶，我真係想保留40-50年，有個故事話翻俾人聽。陽光洗衣創辦嗰陣時係冇錢，到真係有能力買隻錶。當時你介紹俾我嗰陣時話呢隻錶，我真係買到隻錶，我真係好開心㗎。你又一人一隻買一隻。嗱，當時係2004年初，咁隻錶咧就大概係幫你買咗4萬蚊上下啦，即係實際個數字我唔記得咗。嗱，講真嗰句啦，呢一隻錶咧出咗之後咧，頭嗰5-6年咧係冇乜太大嘅升幅嘅。咁但係我覺得以呢隻錶本身嗰個製造嗰個元素同埋佢嘅歷史價值嚟講咧，我深信去到有一日咧，佢一定係會飆上去。咁啊，直至到去到我諗大概5-6年前開始啦，我哋係睇到呢隻錶嘅價值咧，就係由平平地上，跟住突然間抽咗上去，係啦。今時今日嚟講咧，嗰個價位係 stable 咗啦。雖然呢隻錶佢都係有20年歷史啦，但係我哋再俾啲時間佢，即係我覺得如果真係可以 keep 得到40或者50年啊，呢隻錶嗰個升幅咧係會再彈一彈上去，會好多嘅嚇。不過就我哋放長雙眼睇佢咯。20年前到今日，而家呢個錶升值咗啦，我又唔想賣咗佢嘅。講真啊，我唔想嘅。但係因為陳校長免費補習天地咁有意義，我就覺得呢個時候我做一個決定咯，賣咗佢，攞咗嚿錢，咁樣就幫更多嘅人有意義嘅事情。佢做咁樣咯，所以好多謝阿高 Sir 啦，今次我叫你高 Sir 啦，因為真係當時咧有咁嘅關照我啦，咁樣就做咗呢件事啦。到今日呢件事，我哋又係拎出嚟義賣啦。咁啊唔係淨係我一個嘅，就係當時你就揾到隻錶咁樣，所以大家一齊做件有意義嘅事咯。原來我都可以偷到光啊！係多謝晒你啊，多謝晒你啊，係。咁其實 Ringo， 咁呢隻錶係會循一個咩渠道去俾人拍賣咧？我哋喺10月13號咧就係籌款晚宴啦。咁啊當晚咧就係拍賣嘅。不過咧我哋喺WhatsApp 咧有條 link 嘅，咁啊你都可以喺下邊嗰條 link 嗰度咧，即係呢條 link 都可以俾我哋嘅觀眾，如果邊一位係有興趣嘅話，都可以 click 入去。我初以為淨係你哋圍內嘅人 OK 啊嘛。其實係開放俾公眾嘅，咁啊非常之好啊！有心人啦，希望更多有心人嚟支持陳校長免費補習天地。嗱，如果大家對呢隻錶係有興趣嘅話，就可以click落下邊條 link 度去參與我哋今次嘅競投啦。咁但係如果你已經有呢隻錶，又或者你係對隻錶冇興趣，但係你都想支持陳校長補習天地嘅話咧，咁我哋下邊有另一條 link 係可以俾你做捐款嘅。咁啊希望大家就盡量去幫忙啦。
去參與今次嘅善事啦。咁我哋今日真係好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啦。係，喂，我哋仲未睇晒個廠喎，仲有我度喎，一齊啦，一齊，唉，真係唔該晒你，thank you 啊，thank you。